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CB。今日我去 Uniqlo shopping 睇下有咩咁嘅新品。呢件外套 sale，而家79.9，好舒服嘅感覺，好柔軟。佢有好幾種顏色去揀嘅。呢個冇減價，依家係新嘅上架呢個。呢個係 C 系列，佢係一套嘅，仲要條褲。佢哋有好幾個顏色可以揀嘅。有灰色、黑色、米黃色。呢度呢啲好休閒。以前呢個碼呢已經賣晒啦，而家有新上一批。呢啲全部係新貨品。呢啲全部係新品嚟嘅。呢啲咁㗎。呢啲好多選擇㗎，好多顏色。呢啲30蚊，呢啲 OK，呢啲平。幾多顏色？呢啲褲都賣平，而家平10蚊。呢個又賣平咯，30蚊。C 系列。呢啲短嘅羽絨衫，而家100蚊。呢啲長嘅159.9，都幾重，好暖，應該都好暖嘅。呢啲全部係新。呢件我好鍾意喎，而家又係特價39.9，有好多顏色去選。呢個顏色都幾好睇喎。
呢啲褲又買平，呢啲都買平，好柔軟嘅 T-shirt。今次啦，好多嘢買平，好多選擇。呢條褲都好暖嘅，我覺得着得去滑雪都 OK。太多嘢買平，呢啲一般呢，冬天啲帽啊、圍巾啊、手套啊，全部買平。呢啲袋而家13蚊，基本呢，外套啊、冷衫、保暖衫，呢啲冬天嘅嘢全部都而家買平。如果買冬天嘅衫，而家我覺得係最好時機落手，用最少嘅錢買咗平時原價嘅錢，慳返唔少呢嘅。呢啲冷衫都幾好睇。呢件衫都買平。呢件羊毛衫原價68個幾，而家賣38個幾，慳返30蚊。最後兩件都係細碼。所有冬天嘅衫而家都特價，好多選擇。我而家試呢件短身，大家覺得點啊？啱唔啱身？呢啲褲好暖㗎，啲外套都係200蚊羽絨長褸。呢個顏色最多而家。冷衫又係買平。我試呢件羊毛衫，都好啱身，有少少大但都 OK 嘅，有少少闊身。今次都有收穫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 like 嘅，畀我 like 啦，拜拜。